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溫寶儀博士，係樂佩兒幼稚園何文田同埋樂佩兒幼稚園柴灣嘅校長。咁首先咧喺度介紹一下我兩間學校啦。咁我兩間學校咧都係行緊同一個課程啦，同一個模式嘅。咁我哋咧大家都係一間兩文三語嘅私立學校啦。咁一班咧有3個老師，咁包括咧外籍嘅英文老師啦，普通話為母語嘅普通話老師啦，同埋廣東話老師。咁我哋咧小班教學裏邊咧就會將小朋友咧分開，每一組咧大概6至7個小朋友。咁喺呢小組裏邊咧就由3個老師咧帶領佢哋去學習。咁目的咧就係等小朋友咧得到多啲嘅照顧啦，咁亦都咧讓到老師咧更了解佢哋嘅性格啦，佢個學習嘅能力啊，同埋個別嘅差異啊咁樣，咁就確保老師咧可以因材施教。咁而我哋學校咧係一間咧首先咧喺2014年咧已經引入 STEM 教學嘅幼稚園嚟嘅。咁我哋咧目的咧都係培養小朋友多啲嘗試啦，同埋探索學習啊咁樣，咁從中咧培養佢哋對學習嘅興趣啊，培養佢哋嘅解難能力啊咁樣嘅。咁我哋咧透過家校合作咧，都多啲咧了解小朋友喺屋企啊，同埋喺學校方面嘅學習狀況，咁就同家長一齊咧去揾一所佢哋合適嘅小學。咁過去咧，我哋嘅畢業生咧有入去保良局陳守仁啦、保良局蔡繼友啦、保良局林文燦啦，咁亦都有啲小朋友咧入到優才學校啊，或者係聖 Paul Boys 啊，同埋聖 Claire 啊呢類型嘅學校裏邊嘅。咁如果想了解多啲我哋學校咧，歡迎咧去睇睇我哋嘅 Facebook 網頁啦，或者係我哋嘅溫校長專頁啊咁樣。呢一樣嘢都可以令到你哋了解我哋學校多啲嘅。多謝晒。